大家好，我係你哋嘅快樂先係小豬。嗱，今日又嚟到我表弟小 K 呢度。咁大家都知道啦，我表弟小 K 呢度咧係做二手手機買賣同埋電子產品維修嘅。咁今日咧，我表弟就講咗幾個有關手機嘅秘密俾我聽啦。咁到底係咩秘密咧？嗱，今日就話俾你哋聽。嗱，第一個秘密咧就係換電池。咁我哋出去換電池咧，商家係咪會問你哋換原裝定係換組裝咧？嗱，而家同你哋講清楚啦，我哋嘅手機咧係有一嚿呢個電池嘅，呢個就係電池，呢個就係電芯。咁如果我哋淨係換呢嚿電池，唔換呢個電芯咧，我哋嘅手機嘅電池咧係冇咁穩定嘅，咁佢就會彈出一個對話框框嚟嘅。咁如果我哋成嚿一齊換咧，咁我哋呢部手機嘅電池咧佢係比較穩定嘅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出去換手機電池咧，就係一個電池同埋一個電芯嘅問題。無論如何咧，我哋換電池或者換電芯，記得攞翻呢個電池。咁如果你冇攞翻呢個電池咧，你第二日出去買呢個手機，即係當二手手機賣出去咧，一定會扣錢。嗱，呢個就係第一個秘密。嗱，啱先就講到第一個秘密啦，依家就講第二個秘密。第二個秘密咧就係呢個摺疊機。嗱，睇到未？其實呢個摺疊機咧係咁樣打開，咁樣打開咧，咁呢個地方咧就好容易出問題嘅。咁呢個地方一出問題咧，呢度咧就會黑屏。咁一黑屏咧，大家就以為係成個芒壞咗，即係你攞出去收嗰陣時咧，商家會話俾你聽，你成個芒係壞咗嘅。咁其實唔係，其實咧呢度係有個支架嘅，啲中間係有個支架嘅呢度。咁如果係呢度黑屏咧，可能係呢個支架出咗問題。咁如果你唔係內行嘅，唔識呢啲嘢嘅，咁商家就會同你講啦，佢就話成個芒係壞咗嘅。咁如果你聽出面商家話換咗成個芒咧，大約係需要2000蚊到。咁如果你淨係換呢個支架咧，就幾百蚊可以搞掂噶啦。所以用呢部摺疊機嘅人士咧，就一定要注意呢個問題啦。頭先我哋就講到摺疊機啦，嗱，電腦都係同你嘅一樣嘅，即係呢啲手提電腦啊，打開啊，其實呢度佢都係有一個支架嘅。咁如果係呢度壞咗咧，並唔係呢個芒壞咗，係呢個支架壞咗，即係可能係呢個支架壞咗啊，唔一定係呢個芒壞咗。咁如果係呢度嘅支架壞咗咧，你就可以淨係換呢個支架，你就唔使換咗成個芒。嗱，咁樣係咪又慳翻好多錢啦？嗱，啱先嗰個秘密咧就講俾你哋聽啦，依家就等我打個廣告啦。嗱，我表弟咧係華強北做呢個二手手機買賣同埋電子產品維修嘅。嗱，呢個就係我表弟，大家好熟啦。介紹下你個業務。Hello， 我是表弟，就是介紹一下我們店主要是在做什麼的。就是我們有做就是二手手機買賣，還有手機回收，還有以舊換新，還有就是電子產品一類的，就是維修啦、回收我們都有。然後就是給你們報一條，就是我們市場的全新價的拿貨價格，就是我們商家去拿才有的價格。然後就是在這個價格先說好，就是我們要加一個跑腿費150，對，所以才能給你們看這個報價表，就是蘋果啦，還有 iPad 手錶，包括這些華為、vivo 都有，只要你們來都可以給你們看我們拿貨的價格。你現在就是又報一個秘密給我們網友嗎？是的，是的，就是在你的這個基礎上加150是吧？對，所有的機子都是。是因為我們拿貨就比官網或者其他渠道都便宜嘛，所以我們肯定也要就是加點跑腿費，我們也要店租的嘛。嗱，啱先表弟咧就報咗新機嘅價錢俾大家睇啦，咁而家咧就講下我哋維修嘅價錢，即係二手手機維修嘅價錢。對，就是我們朋友圈有報價表，這個是蘋果報價，安卓沒有在這裡面。然後就是我們最高有 iPhone 17，然後到 iPhone 11最低的，然後都有參考報價給大家。我列個型號出來吧，然後大概給你們講一下。比如現在 iPhone 16 Pro 256GB 的，我們在回收大概是5400到5300左右。16 Pro 256，然後還有就是比如說15 Pro 256GB 的，我們現在回收大概是3800到3900。我所說的都是人民幣的價格。即係話你全部蘋果手機嘅報價呢度都有嘅係咪？對對對，回收報價參考。哦，咁呢個報價咧，如果我哋加微信咧，都可以微信發俾我哋網友係咪？是的。啱先表弟咧就講咗呢個蘋果手機嘅報價啦。咁除咗蘋果嘅手機報價咧，亦都有其他嘅手機報價，譬如話華為啦、小米啦、三星啦，好多其他電子產品嘅報價都有嘅。咁如果你哋想了解呢個報價咧，就可以加我哋視頻上嘅二維碼啦。咁我哋就可以通過微信發俾你哋睇啦。
頭先表弟就介紹咗二手手機回收嘅價錢，咁佢呢度咧都有好多嘅二手手機賣嘅，咁譬如話呢個新鮮嘅摺疊機，2、3千蚊就可以買到噶啦，咁仲有其他嘅蘋果啊、華為啊、榮耀啊呢啲全部都有嘅。咁如果大家有呢方面嘅需求咧，就可以過嚟揾我表弟小 K 啦。咁好啦，咁呢集精彩嘅內容我就介紹到呢度啦。咁如果你哋中意我影片，記得點讚、關注、評論、撳鐘仔。我哋下集再見，拜拜。要去小 K 通訊呢，我哋可以坐2號線或者坐7號線到達華強北站，有華強北站 B 出出，一出到嚟我哋就掉頭啦，跟住轉過嚟。嗱，呢度呢就係遠望數碼商城，我哋由呢度穿過去。咁呢一棟樓呢就係華聯發綜合樓，我哋由呢度入去。小 K 通訊呢，佢就係呢層樓嘅4樓。嗱，我哋去搭 lift 上去。我哋上咗4樓之後呢，跟住右手邊行，行到最尾呢度呢，我哋就會見到小 K 通訊啦。嗱，就係呢一度。